位聽眾咁樣就啱啱，雖然大家見到大家辣咁傾偈，我都好用心睇晒噶。仲有見到佢明仔話要點嗰首歌係咪非你莫屬啊？我今次因為我入咗一啲真係有啲聽眾成日都會嚟點嘅歌，都已經入咗，已經擺咗喺度啦。就只係等你哋出現，我撳出嚟嘅啫。咁樣就仲有曱甴，我見過識飛嘅曱甴噶，好恐怖噶。我都話我見過啲曱甴嘅，我同曱甴一個恐怖嘅經歷咯。我試過俾曱甴爬上隻腳度，好核突啊！嗰種感覺真係好核突，好核突，好核突，好核突。跟住翻到屋企忍唔住洗咗3-4次腳先。好核突嗰種感覺，我仲要着拖鞋。唔係啊，點解會係有 BB 先啫？嗰啲唔係應該係一啲特別嘅曱甴嚟嘅咩？一啲飛曱甴啊嘛，嗰啲叫做唔係咩？我唔係啊，好核突啊！咁有 BB 先會飛下，真㗎原來啊，好神奇啊！點解有 BB 先要飛啊？同之前同一個問題，點解有 BB 先要飛？可能為咗保護個 BB 所以可以飛，咁咪即係只有女仔嘅曱甴先可以飛咯？竟然唔係男女平等嘅？好似着重點錯咗咁樣添，我都唔知點要飛啊！曱甴腳係有毛噶嘛？咪呢啲嗰啲曱甴呢個好恐怖啊，好核突啊！真噶，好恐怖，好恐怖，唔得，好恐怖，好核突啊！好核突啊！好核突啊！但係唔知點解屋企啲曱甴殺極都仲有好多好多，又唔係好多好多嘅，尤其是廚房。有時我喺一個屋企，我講個秘密俾你知，雖然好似核突少少，就係我見到屋企曱甴，我會讓路噶，我會俾佢過。好核突，白色嘅仲要，唔得，好核突。雖然我知道啲幼蟲類物體都係白色嘅，但係真係好核突。我唔知係咪啡色，我就係見過一啲殺嘟嘟嗰啲招牌嗰粒曱甴蛋係啡色嘅咯。哇，好恐怖，好恐怖嗰種感覺，我未見過啲曱甴蛋㗎。我屋企門口咁張揚。我好慘啊！啪咁就死咗啦！好核突啊！啲曱甴，唔係話啲曱甴好核突，唔係啊！啲曱甴真好核突。好核突，好核突，係拍落啲曱甴蛋度啊！你話隻曱甴會見到啲白色類似漿狀嘅物體啊，幼蟲。啲幼蟲唔係通常昆蟲類幼蟲都係類似白色嘅物體咩？會唔會係蛋白質比較多呢？應該係，通常啲昆蟲類物體蛋白質都比較多，我知道，所以白色係咪正常呢？講起呢個幼蟲，我突然間諗起，咦，我唔到㗎，唔會㗎，冇可能㗎，唔會㗎，嚇我唔到㗎你，我唔係驚，我就係覺得核突啦，呢啲唔係驚啊，你放心啦，就算驚，我最多播歌俾你聽。係歡迎呢一個就有聽眾肯翻嚟聽我電台，我仲以為大家會走晒添，我以為大家會走晒唔再聽我台，好感動啊！見到有人聽我台。好啦，我哋就唔好再講呢個曱甴啊、幼蟲啊同埋啲白色嘅問題啦。咁我哋不如就呢個去歌。係。
啊，唔好啦，好核突，唔好叫佢哋嚟搵我。係啊，走都要講聲啊，因為呢個要同大家講拜拜。我會揮手噶。好啦，咁就唔好再講呢個曱甴啦。我哋去歌。